係咪先？你哋都講到我粒魚蛋好似啲咧，好似馬來西亞咁嘅罪犯咁，你將粒魚蛋講到咁，你哋即係你要公審人哋就乜嘢都可以錯㗎啦，一粒魚蛋都可以講到罪人一樣啦，係咪先咁講？係咪先？即係咁講，係咪先？即係馬來西亞人要話人錯，使要原因咩？即係其實呢樣嘢乜嘢得㗎？其實呢樣嘢我係好唔甘心嘅，即係呢樣嘢我真係好唔甘心。即係馬來西亞要話你錯，使證據咩？即係咁講係咪先？真係好唔甘心。係啊，咁啊，所以你哋要咁講嘅，邊有嘢講啫？咁樣講係咪先？好大你好細係咪？係，即係呢件事咧，令到我會覺得顯示到有一句成語就係咩龍遊淺氣咩租龍遊淺水，係啊，租蝦氣，係啦，咁啱我就係龍年嘅，係啦，所以嚟咗馬來西亞比較淺水啲嘅地方，係啊，係啊，我會覺得，喂，如果我喺香港，我可以幫自己爭翻啖氣，但係我喺呢度嘅時候係唔得嘅。算啦，師媽唔好講啦。唉，算啦。講出嚟，佢哋都有佢哋嘅演繹㗎啦。係啦，算啦。佢哋嘅演繹同我哋都唔同，佢哋馬拉文演繹嘅，啱唔啱先講？大啊！係。